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cus 啊。咁夢見洞啊，超地獄級木曜日。咁其實成個龍嗰個能翻版啦，咁淨係打龍轉打龍 BB，同埋攻擊力 overall 弱咗。咁但係都係一擊秒殺噶啦。淨係戰勢由9000幾變8000幾啦。咁有門檻低少少啦。咁其他打法其實就冇分別。咁撒旦隊都係咁打噶啦。咁一開始用你轉珠技咁清晒啲怪。咁去到第三關殺成隻打龍 BB 草技。頭先試咗好似20血到，咁其實一樣冇分別。咁 boss 都係啦，3彎一劍打死佢啦。咁最麻煩都係儲打龍 BB 呢度嘅啫。咁之後就係打法一樣，都係暫時試咗幾場都係必跌蛋啦，應該係。咁就係咁多個啦。草咁希望都幫到大家啦。咁其實打法一樣咯，都用翻七分者隊啊、基魯亞或者撒旦隊啦。咁咪冇分別唔大。咁希望呢度幫到大家啦。咁要講嘅係咁多。多謝收睇。